個就係佢哋嘅午飯啊，一嚿炸雞啊得陰公。但係咧，原來我仔又答我啦，呢嚿炸雞咧其實好大噶喎，一啖係食唔晒噶喎，所以就唔係好在意。你有咩問題啊？嗰個炸雞係非常之大，你有幾撚大啊？你知唔知咩叫大啊？有冇 D 級啊？冇 D 唔好攞出嚟講大啦，大邊撚到埋，邊撚到大你收翻埋啦。有咩缽仔糕、炸鳩啲咩嚟噶？炸雞雞糕，炸雞啊！屌你老味，痛不要炸，脆辣鳩腿包，乜撚要鳩腿啊？你碌鳩有腳㗎？唔係，如果你嗰條嘢係有腳嘅，我真係想睇下，可唔可以 send 過嚟睇下？震驚！女 V 公然要求觀眾 send 鹹相俾佢啊！我上次咧喺京都動物園嗰度咧見到有隻雀嘅叫做綠鳩咯，真㗎！台主專記你哋有好鹹濕，專登問呢啲鳩嘢，唔係啊！